狗仔都要返學？簡單地咁講，show你隻手俾佢啦，你個 palm 話俾佢聽。喂 ，Humble，嗌咗佢名。喂 ，Humble，stay，1、2、3、4，佢做到啦。whatever，佢淨係比較攰啊嘛，坐咗喺度唔理啦，俾咗佢食先，俾咗佢食，你要佢明啊。原因咧就係其實我係有一次嘅愛護動物協會嘅 function 就認識到呢度嘅其中一個導師 Benny， 咁就同佢傾，嗰時我就未養狗嘅，咁就喺佢度學識到就係話原來狗仔咧就有呢啲咁樣嘅 social 班上嘅。咁所謂 social 班咧就唔係一個大型嘅嗰啲 training 要去要跳火圈啊咁嗰啲咁樣嘅班嚟嘅，即係所謂 social 就係話原來狗仔喺4個月開始，佢哋係好需要一個social 嘅關係嘅。因為未人養過狗，第一次養啊嘛，咁又驚人第日大咗咧，完全控制唔到佢咧，咁所以咪帶佢嚟上堂。我哋點解要其實啲狗隻點解應該講點解啲狗仔需要嚟上呢個訓練咧？其實主人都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哋係最主要嚟講係教個主人去點樣去訓練隻動物。咁從而呢個主人咧去做啲對同隻狗有啲訓練啦。咁期間嚟講咧，咁個狗主咧同隻狗咧就會增加咗嗰個關係嘅。訓練緊 stay 咯，即係要停低唔好喐咯。今堂學咗點樣行街，行街嗰陣時嘅禮貌，即係唔好扯住人哋行啦，咁樣咯。譬如我哋會教啲好基本上訓練啦，坐低啦、趴低啦，同埋你講即係動物stay 啦，好基本上嘅嘢啦，同埋即係動物唔好掂啲嘢啦，同埋攞啲嘢啦，其實就話仲有一個叫做跟住行啦，唔好扯繩咁樣咯。唔知咁多位狗主帶埋佢哋啲狗仔嚟上堂，覺得有乜嘢得着呢？training 之前咧就一落街就衝落街啊，行就扯住我行啊咁樣咯，學到點樣去教佢咯，最緊要就係，同埋用乜嘢可以引到隻狗，即係令到佢 attention。佢叫做 Yuki， 我哋04年12月19號開始養啦，佢而家6個月大咯。即係最先嗰陣時咧就話，即係拎到佢翻去啦，咁唔識點樣處理佢啲大小便啊嗰啲樣啦。咁另外都有好多即係身邊啲朋友話，你都係唔好養狗，點解要養狗咧？都有咁嘅問題。咁所以我哋先至話OK， 要點樣可以能夠令到佢即係互相適應啦，佢適應我哋嘅生活，我哋適應佢嘅生活啦。訓練狗仔唔使打嘅，係真㗎。唔信你聽下專家點講。嚟之前啊，咁自己都有養狗，咁我自己嘅方法都係梗係打係最快，好直接，真係好直接，因為始終可能又係周圍嘅影響啦，咁多人養動物都係咁樣嘅時候，咁但係嚟咗發覺原來打可以有咁多 negative 嘅後果，即係嘅狗就會驚咗你啊，怕咗你啊，咁我要隻狗，我係想佢同我係好 close， 有個 bonding 喺度，咁但係原來係相反嘅時候，咁啊開始改變自己嘅諗法咯。好多問題係因為咧佢哋做咗啲嘢，唔知道咩叫做啱啊，咁我哋亦都冇讚到隻狗嘅。第二樣嘢亦都唔做，佢當佢哋做錯咗嘢嗰陣時咧，佢都唔知道自己做錯咗，咁我哋都話唔到俾佢。咁但係因為我哋疏忽咗管呢隻狗咧，就令到咧我一個問題出現咗啦，就會怪責喺隻狗身上面咯。香港地養狗，主人要有乜嘢準備啊？其實香港嗰普遍嚟講，市民嚟講最多嘅問題就係冇時間。其實就大家可能會覺得我冇乜時間理隻狗啊，或者其他普羅大眾都覺得我翻工咧，起碼放8、9點啦，跟住約啲 friend 食飯，翻到屋企都10點11點。咁其實你會發現咧，你唔喺度嘅時間，其實你隻狗咧係瞓覺嘅。你翻嚟嘅時候咧，佢會好多時間、好多精力同佢玩，佢儲足晒能量嘅。所以有陣時你會覺得會唔會11點幾阻住佢瞓覺，阻住佢休息，唔同佢玩咧？其實就唔使咁樣諗咯。你翻到屋企喺你沖完涼嘅時候，你可以譬如睇下電視呢時候咧，只係抽15分鐘或者10分鐘啦、5分鐘啦都得嘅，同佢玩普通嘅動作啊，玩下波波啊，或者叫佢做一啲最 basic 嘅嘢，叫佢坐啊呢啲乜嘢咧。其實一日玩5至10分鐘，佢會記得㗎。咁呢個係我嗰陣時上堂嘅時候，
我都有咁做咯。咁係好容易嘅咋，同埋喺玩嘅過程你自己好開心，因為你見到，喂，你好似魔術師一樣，你係好似變咗個魔法，令到隻狗咁聽話，又可以做到一啲咁得意嘅動作俾你睇，咁所以係幾好嘅，即係當為自己一個娛樂咯，係啊，幾開心嘅。返學一段時間之後，唔知啲主人又點睇呢？有好多我哋唔識嘅，即係譬如叫佢sit 啊、down 啊、roll 啊嗰啲咧，咁佢都係可以做得到咯。同埋同其他狗啊或者其他人嘅接觸係多咗啦。愛護動物協會所講嘅就係要 social 啦。咁因為佢已經喺 BB 仔嘅時候已經見到咩叫大狗，咩叫細狗，咩叫長毛狗，咩叫做短腳狗，就唔係佢同佢完全唔同種類嘅。咁佢所以認識到之後咧，佢就唔驚啦，因為佢知道嗰啲係朋友嚟嘅，係 friend 嚟嘅。最主要嚟講，我哋想隻狗嚟上堂咧，係因為我哋想隻狗真真正正咧可以喺唔同嘅人啊、唔同嘅人啊、唔同嘅地方啊、人物同時間咧，都會變得係好舒服嘅感覺嘅，即係會變到係接受到呢一樣嘢，從而減低隻狗咧會有機會傷害到人咯。所以嚟講，我覺得啲狗需要上堂咧就好緊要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佢會即係上堂嘅話，個主人又會幫隻狗做下啲功課啊，咁嚟講咧，從而就可以增加隻狗同嗰個人之間嗰個聯繫，會變咗嗰個即係親子嘅關係會大咗咯，個感情會深咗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阮小儀啊，我係愛護動物協會嘅動物愛心大使。咁你見到我膝頭哥上面呢一隻咧，就係我嘅心愛小寵物阿弟弟，亦都係參加過咧愛護動物協會咧一個係行為培訓班嘅。你見佢而家幾乖仔咧，你就知道佢有家教同埋上過堂嘅啦，有學識嘅啦。咁如果你呢一刻你覺得你自己養緊嗰個動物，你唔知佢做乜嘢嘅，你又搞佢唔掂嘅，放心啦，有計嘅。去愛護動物協會咧，佢哋呢一個班咧可以幫到你解決好多你唔明白嘅一啲問題。與此同時咧，你仲可以咧經過呢啲咁樣嘅培訓班咧，你會認清咗你狗狗多啲，同埋咧你可以同佢玩到好多你估唔到咁好玩嘅一啲遊戲嘅，試下唔錯㗎。